大家好，今日又係開心主廚同你煲湯。咁我哋今日煲呢個湯呢，就係花旗參煲雞湯。咁我哋之前都講過花旗參嘅用處，就係可以幫助上呼吸道感染嘅疾病有舒緩嘅，咁又都順翻條氣啦。咁雞我哋大家都知道係補噶啦。嗱，花旗參我上次用過，話過大家聽，我哋係喺樹葉國買返嚟嘅。咁呢個花旗參嗱，我就已經浸咗啦，因為我係成條擺喺度嘅。咁如果我儲存嘅時候成條擺呢，佢就容易擺唔會走咗啲味啦。咁所以我用嘅時候我就會將佢浸啦。咁浸咗一陣，我哋會切細少少，係啦。咁呢，你早啲浸啦，可以琴晚浸又得，今朝浸又得。咁我哋下晝煲湯，你今朝浸都可以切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嘅配料今日特別介紹嘅係慈實，我哋係介紹慈實。嗱，慈實呢係有原粒嘅，呢個係叫原粒，係成粒嘅。嗱，點解呢？嗱，原粒嘅慈實呢，就係人手人工去搣皮嘅，咁所以佢係可以原粒。咁仲有就係生嘅慈實先做到原粒，熟嘅呢就只有半粒嘅啫。咁但係好啱啱講緊生慈實同埋熟慈實，熟慈實係健脾嘅，生慈實佢補腎，跟住熟嘅慈實係用鹽水去蒸過嘅，咁所以佢有少少味。咁生嘅慈實呢，佢又補腎又補脾，即係我而家買呢隻啦，原粒嘅生慈實啦。咁男士食咗呢就可以固精嘅，即係可以多啲生 BB 嘅機會啦。咁女士食咗呢就特別靚啲啦，美容啦，美容潤膚。咁呢個慈實既補又健脾，咁一般中醫都會用得好好嘅。咁喺個草本經入邊介紹嘅，亦都係咁樣講啦。生嘅慈實既補腎又補脾，佢有兩補嘅。好多藥係唔會有兩補嘅。咁大家可以平時煲湯都放一啲落去啦。咁但係有一樣嘢要提醒嘅，就係感冒前後唔好食，因為佢補啊嘛。咁我哋感冒前後唔好食，咁呢個雞湯都係啦。感冒嘅時候都唔好食噶啦。咁就大家記住呢樣嘢。好，咁我哋仲有一啲配料，我哋都要講下啦。咁就有個陳皮啦，你見到我陳皮都係浸咗嘅。嗱，兩角嘅陳皮，點樣叫兩角呢？嗱，我俾個乾嘅你睇下啦。點樣叫兩角呢？嗱，一塊陳皮入邊呢，佢哋會切開三塊嚟，一個啦，切開三塊。咁我哋用兩角，咁如果呢塊咁大，咁啊加塊細就叫兩角啦。咁如果清清楚楚有三塊嘅，嗱，好似我呢個咁，用咗兩塊，呢度仲有一塊，咁就叫兩角陳皮，係啦。嗱，咁即係呢度有兩塊噶啦。嗱，呢度一塊啦，咁跟住呢度都係一塊啦，咁我就叫兩角啦。陳皮點解要浸咗先？煲出嚟嘅湯唔會苦。記住啦，有啲朋友話：哎呀，我用陳皮煲咗出嚟就苦嘅。咁陳皮係要用凍水浸開咗先。好啦，咁仲有呢，我用少少嘅火腿，
金華火腿，我用少少擺落個湯做湯底，吊起啲味，係會甜好多啦。咁杞子呢，就係我煲湯唔少得嘅材料啦。我係會用杞子去煲湯啦，多數都嚇。咁呢就呢個杞子，我哋有一陣湯好咗先落，咁所以唔使落住嘅，一陣煲嘅時候。好啦，咁我哋仲有一樣係淮山。嗱，淮山我之前都講過俾大家聽，我煲湯係用幼身嘅淮山，幼身係呢啲幼身。咁呢度一條嘅，我買嘅時候呢，為咗方便攞就會整開咗兩截啦，嚇。咁大約係10兩到啦，10兩至1磅啦，咁樣差唔多啦嚇，10兩就差唔多啦嚇。咁我會用2片薑啦嚇，擺落個湯嗰度煲嚇。咁雞呢，你就去買嘅時候最好叫檔主幫你切咗佢啦。切大件嘅，我今日啲雞係比較大件啦，一件件切到幾大件下嘅。嗱，咁煲嘅時候呢，大家食都唔會切得太碎啦。嗱，係咪？咁我哋等陣呢去飛水先至再煲湯。嗱，材料講晒啦，咁我哋一陣攞個雞去飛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啲雞去飛水，咁我係落咗凍水嘅。嗱，飛水呢要落凍水，咁我哋開咗火啦，跟住放啲雞落去。嗱，我哋係凍水落啊嚇。咁我哋開個火開大啲，咁佢一陣就可以快少少滾啦。如果你想快嘅話，飛水呢，乜嘢都唔使擺落去嘅，其實就係將啲血水出一出佢，出咗之後再煲嘅湯就會比較清。咁如果想快啲就冚住佢啦。嗱，我哋開始見到個煲蓋有少水珠啦，即係差唔多滾，咁我就會打開佢。其實飛水呢係唔需要滾行嗰啲水嘅，如果唔係呢，我哋啲肉啊、雞啊嗰啲蛋白質就俾你滾晒出嚟啦。咁可以反下佢啦。其實我哋係將個大熱水浸咗嗰啲血水出嚟，所以係唔使好大火去滾佢嘅。嗱，我哋見到個水滾啦，睇唔睇到？嗱，滾啦啲水，咁我哋當佢滾行滾晒呢，我哋就可以收火啦。出水個程序係咁樣嘅。
你哋唔好諗住啊滾滾滾滾多陣啦，咁啊滾晒啲營養走啦。嗱，滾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熄得火啦喎，熄咗火唔好浸住佢。嗱，熄咗火啦嚇，我哋唔好浸住佢，我哋要即刻攞去洗乾淨，就攞去煲湯。如果浸住佢呢，就真係又係將啲營養浸晒出嚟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攞去洗啦。我哋將飛咗水嘅雞呢，就攞去洗乾淨佢啦。咁大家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啱啱煲完比較熱，油都比較重，咁你自己小心啲去攞。我哋一路洗呢，唔要啲皮，搣咗佢。皮嗰啲唔要啦，搣咗佢。如果呢度仲有啲內臟嘅，我哋都搣咗佢，即係一次過就洗乾淨啲啦。搣咗啲皮，飛咗水呢係好易搣嘅，咁你唔使喺生切嘅時候搣啦。搣咗啲皮冇咁肥啦，嗰啲湯煲出嚟。係咪好易搣嘅？肥啊皮啊，全部一次過清晒佢。連雞翼嗰啲皮都搣到嘅，你一次過搣晒佢就得啦。好，咁我哋再洗多一次。個雞腳呢，
我嘅指甲剪咗佢啦，嗱，剪咗佢。嗱，洗得乾乾淨淨嚇，嗰啲肥啊，嗰啲全部搣走晒啦。嗱，嗰啲內臟嗰啲都全部搣出嚟嚇。有時我哋睇唔到或者係搣唔到，咁我哋飛咗水之後呢，就會搣得晒噶啦。嗱，係咪啊？雞髀啦，全部搣得乾乾淨淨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切埋啲嘢先至煲湯。嗱，咁啊放埋一邊先。好啦，切咗個花旗參先啦。嗱，花旗參浸咗啲水呢，唔好唔要喎。浸咗咁耐，嗰啲水係要得嘅。嗱，咁睇下佢有冇啲污糟㗎啦。基本上浸嘅時候你就要洗啦。咁洗唔到嗰啲，咁而家搣咗佢啦。嗱，係咪？我哋去沖一沖。基本上都乾淨嘅。係嗰個頭個頂嗰個位個頭嗰度，如果污糟你就洗一洗佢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隨意咁切啦。好似嗰啲後邊啲根根鬚鬚咁，我哋都隨便切啦。嗱，唔使切咁細嘅。因為我花旗參都好大條嘅，所以呢，嗱，而家都係未浸得晒嘅，入邊仲係比較硬。咁我哋煲嘅時候就會煲埋出嚟啦，煲到腍噶啦。咁我隨意切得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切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批埋啲淮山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帶隻手襪嚟批啦，因為大家都話驚手痕，咁啊帶住隻手襪嚟批。嗱，咁呢度有一個薑，一陣呢就切2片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批咗先啦。
嗱，咁樣呢，就唔使手痕咯喎。咁批嗰隻呢，你想帶咪帶埋佢咯，係咪？嗱，咁戴住手襪呢，你揸嗰個淮山就唔會跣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你批咗嗰啲位就咁徒手揸上去，佢就會跣嘅。好啦，咁就批晒呢，我哋就切咗先咯喎。切一段段得噶啦，隨意切，嗱，係咪？咪得咯。嗱，咁就得啦。咁我哋薑呢，就切2片落去啦。咁因為我哋平時煲湯或者煮餸嘅薑呢，我哋都會將佢嘅皮批咗佢嘅。我哋要佢係辣，就將佢皮批咗。如果淨係要佢嘅香呢，就唔使批嘅。咁我2片就夠啦，唔使咁多，係啦，嗱，2片，好，咁啊夠啦。咁我哋就準備煲湯啦喎，嗱，我哋洗埋啲茨實，咁呢個茨實呢，好靚噶啦，咁我哋洗一洗就得噶啦。嗰個杞子啦，洗埋佢啦。嗱，杞子係後下嘅，唔使咁急俾。咁我哋洗咗放喺度就得啦。咁亦都唔使浸，由得佢就咁擺喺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留返一陣用啦。咁而家就煲湯啦喎。
嗱，咁我哋呢可以先落咗滾水。嗱，我好中意落滾水煲湯嘅，先落咗滾水啦。其實呢個湯呢要煲2個半鐘嘅，咁我哋一陣唔夠水會再加。開咗火啦，咁我哋就會將啲雞落咗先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好啦，落埋啲淮山啦。嗱，有2片薑，咁我哋落咗去，跟住落埋啲淮山。好，花旗參。咁先頭浸花旗參嗰啲水呢，我哋都會落埋落去嘅。咁最底嗰啲就唔好落啦，我怕會有啲沙塵啊咁樣啦，咁啊唔好落啦。好，咁呢個啦，陳皮都係一樣，都係落埋落去，啲水都要返，係啦，嗱，都係落剩下邊尾嗰啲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呢個火腿就係擺去調味啦，咁我哋成嚿放落去就得啦，隨意啦嚇。咁啊，仲有我哋嘅茨實，呢個茨實呢，大約係30啦，30克到啦，咁就擺埋落去。係嗱，咁材料就放晒啦噃，咁我哋等佢煲滾咗先，咁一陣先收細火。咁而家似乎係未夠水嘅，咁我就會再煲一轉水，加少少添啦。咁而家就等佢滾啦，嗱，我哋見到佢滾啦，咁呢就由得佢等佢滾一下先，由佢大火滾一下先。嗱，我哋見到有少少泡，我哋畢咗佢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煲好湯嘅時候，再睇下有冇可以再畢一啲嘅。咁而家基本上係好少，睇唔睇到？因為我哋飛水嘅時候飛得靚，佢就會少啲泡噶啦。嗱，係啦，咁即係話個湯會比較清咯。咁我哋可以收返細啲火啦，就唔使滾得咁犀利啦。收細火。好啦，我會再加啲水先啦，因為都唔係好夠水，咁啊再加啲。因為我哋煲2個半鐘，佢需要嘅水都比較多。咁如果一陣煲得個零鐘呢，我哋再睇下個水會唔會太少，咁我哋先再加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可以冚住佢嚟煲啦。冚住呢可以再收細啲火嘅，如果唔係會滾瀉㗎啦。收到最細火嚟煲啦。咁我哋再睇下佢會唔會滾瀉。
如果滾瀉，我哋就要揭起少少蓋。嗱，我哋睇下，嗱，應該可以噶啦，唔會滾瀉噶啦。嗱，咁啊由得佢自己煲啦。好啦，我哋個湯應該煲夠鐘噶啦，2個半鐘啦，煲咗。嗱，咁呢，我哋睇下咯喎，煲得好靚係咪？嗱，白雪雪亦都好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就會落埋啲杞子啦，落咗啲杞子，因為杞子唔使煲太耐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嗰啲花青素都煲走晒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呢就會落少少鹽啦，呢個湯嘅份量呢，嗱，我哋唔好落得太鹹，真係落少少就夠噶啦。1/3茶匙到啦，1/3，嗱，冇落晒啦，落1/3夠啦，係啊，唔使太鹹嘅，少少調味就夠啦。咁呢個湯嘅份量呢，如果畢出嚟呢，應該有6碗湯噶啦，咁我哋落少少鹽就夠啦。嗱，咁嗰個杞子已經脹卜卜，煲到淋晒啦。咁我哋收得火，飲得湯啦。咁我哋攪一攪佢嗰個鹽啦，係啦，咁好。好啦，咁嗰個煲亦都熄咗火佢啦，係啦，熄咗火唔使再煲啦。咁我哋開飯飲湯啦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